其實我覺得唔係淨喺我嘅事業上面啦，係包括到我人生嘅每個角色上面啦。我覺得只要係有愛，有愛就有堅持，有堅持就可以有成就。我夠愛我嘅家人，我就會付出，自然會付出好多我嘅時間，我嘅心思，我嘅愛咧去照顧我家人。我夠愛我太太，我可以為佢做好多嘢。我夠愛我嘅事業，我就可以去為佢作出好多嘅犧牲。所以我覺得講到尾都係一個愛字咯。好啊，咁樣就好似我哋做義工一樣咧，我哋都要好有愛先可以嘅，將我哋嘅愛咧，薪火相傳咁樣傳遞落去。咁啊，所以咧，亦都特別咧，知道咧，其實呢條嘅人生經歷咧，經歷過好多高低起伏啊。因為今日我哋在場好多年輕朋友咧，其實佢哋可能都面對住一啲人生嘅困境啦，而你嘅經歷咧，正正係感染咗好多人。所以特別咧，又想再訪問下你，當其時你經歷嗰啲高低嘅困境嘅時候，你話要堅持，係咪淨係靠堅持同埋愛就可以抵過難關咧？有冇啲咩説話可以鼓勵下啲年輕人，等佢哋面對人生嘅困境嘅時候，可以繼續堅持把握愛？即係呢個堅持同一個努力嘅一個唔好放棄呢啲，可以講係即係啱啱嘅女人啦。即係大家都知㗎啦，咁你點樣堅持咧？點樣努力咧？就係每個人嘅解讀咁樣一樣啦。咁而以我嘅解讀咧，喺我堅持裏面嘅背後咧，我會用一個叫做阿 Q 精神，阿 Q 精神。我喺我人生每一個階段咧，我都會用阿 Q 精神去，你話去麻痹自己又好，或者去鼓勵自己又好啦。每一個階段我都話俾自己聽。我好滿足，我好感恩，我好開心。